係由素人 check 去探店，素人 check 會自己約時間同邊日去探店，事前唔需要同我哋講，我哋唔會知道佢幾時去同埋邊日去探店，咁就唔存在我哋收美容錢去探店啦。即刻睇下佢去邊間先。網上有人話佢係一間會黑 sell 嘅鋪頭，係尖沙咀嘅一間單次收費美容院，到底佢係好店定係黑店呢？ Let's check IG 見到啦，就話可以單次收費嘅，咁今次咧就約咗做一個減脂嘅療程。喺環境方面咧，一出 lift 咧就已經見到佢嘅 waiting area 已經好大啦，咁裝修都簡約嘅，而且都幾靚。咁填完啲個人資料之後咧，就有位職員帶咗我入去房啦。咁間房咧都幾闊落嘅，亦都有小嘅位置啦去放個人物品喎。咁咧而家咧就去試下個療程，一陣間咧埋單嘅時候睇佢會唔會黑 sell 我先。就做邊啲位置？咁我哋陣間咧就啱啱先幫你做一個療程啦，譬如呢個鐘頭。咁我問你咧呢度咧又有 facial 啦，又有身體啦，又有按摩 spa， 我都要做嘅。每日你真開始啊，我呢度真心做完咧先可以做唔跟翻啫。如果你話真係要性價比啲，有另外部嘢咧做安踏，有聽過咧？試過未？未啊！我哋呢度有安踏㗎。OK 啊，介紹我公司先。我哋唔黑 sales，中意做嘅嘢不論多時基礎都好多，睇你自己中意啲咩。首要嘅係要做效果，呢啲係安全唔同嘅。咁你自己中唔中意做呢個療程咧？我可以話俾你聽，我哋有我哋有時呢部機加呢部機再加其他嘢，因為我哋要做出嚟個效果唔同。咁稍後都有興趣先嚟聽。咁偷偷咧就係大量嘅片啦，係幫你做你嘅問題嘅地方。咁呢啲就係我哋單次做一次嘅，上咗試一次，可以試一次之後再約。可以啊，你上咗樓後位都可以留意翻，下次先嚟俾你。之後先，可以啊。即係如果我之後我約啱啱嚟有睇呢個都係200蚊，你直接俾咗嘛嗰個都要6位，一定6位，都係20蚊樓係啦。點解咧？唔問啦，咁多錢啊！佢你爆咗個位你唔按，同埋即係大家飛人哋。呢個食嘅食咁啊，我之後睇下再約。同大家分享翻今次嘅探店體驗。今次做咧係一個叫做數支3部曲嘅療程。做療程嘅時候咧會有人手按摩再加啲機器去搭配啦。咁做嘅過程啦，美容師都會影翻個前後對比照，睇下個效果分別，亦都會 keep 住去講做到邊一 part 用咩工具。過程美容師都會提及咗2-3次啦，鋪頭有其他嘅 treatment啦，都建議我可以試下咁樣嘅。咁做完走嘅時候咧就去翻 waiting area 啦，咁有份小糖水同埋熱茶去提供，我就問下佢感受如何啦，然後都推介咗啲類似嘅 treatment 啦俾我試下啦，諗住推介下我咁樣嘅。咁其實都係講下啲 package 同埋啲單次收費嘅話會係有咩項目啊咁樣嘅啫。check 小貼士，呢一間美容院咧可以嘅試嘅，咁呢個都係淨係做一啲你預約咗嘅 treatment 啦，亦都冇取住我啦，要我去試其他嘅療程嘅。咁做完啦，都其實只係簡單咁介紹下有啲咩 treatment 係可以試下啦，係適合你嘅。咁咧我就話考慮下嘅時候啦，咁職員啦都冇取住我話一定要俾錢落訂啊，買咗 package 先咁樣嘅，同埋咧都有話歡迎單次收費啦，如果唔買 package 都可以嘅。咁所以呢一間我會列佢為一間好店嘅。咁喺環境度啦，我俾4分服務，4分黑 sell 程度1分，CP 值4分。呢一間咧係網友推介去做實測嘅，咁啲網上有人話佢係一間會黑 sell 嘅鋪頭，但係我嗰日咧去嘅體驗就係冇發生呢個情況喎，所以咧阿 Jack 上片之前都有問過店家會唔會遵守好店嘅準則，店家都話會遵守㗎。想睇多啲探店影片就快啲 follow 我哋 IG 同埋 Flex 啦。